金寶啊，大哥咧自導自演嘅電影裏面，除咗做監製，今次去做反派喎。嗱，雖然咧華哥啦喺戲裏面咧就只係客串性咁樣演出啦，不過咧好專業啦，所有動作場面咧都係親身上陣㗎嚇。唔知兩位巨星爸爸啦，咁佢哋聚埋一齊嘅時候咧，會傾啲乜嘢嘅咧？三毛大哥、華仔、俄羅斯靚景呢一個組合絕妙啊！其他兩部梯出嚟，一個跟車，一個跟人啊！兩部出嚟，兩部機器啊！先睇三毛大哥洪金寶，佢再做導演拉大隊去到俄羅斯海參崴拍戲，見到 Benz 大哥當然有求必應，更加一貫幽默作風。OK， 快最多啦！大哥大拍戲當然全家出動，有大嫂高麗紅愛新靚湯滋潤，仔仔天長客串，更加得到一大班老友力撐啊！家輝啦，龍家輝啦，係佢特登飛嚟呢度探我，佢因為冇嗰個時間就冇角色俾佢做，佢又要去做嘢，佢特登飛過嚟買晒啲臘鴨啊、臘腸啊、潤腸啊，攞過嚟探我。徐克啊、麥嘉啊、石天啊、袁秋啊、袁華啊、元寶啊嗰啲成扎出嚟。雖然三毛大哥身在海外拍戲，但係一樣都好關心細侄祖明褻瀆被捕一事，亦都好明白師弟成龍嘅心情。即係逢調轉頭係我，都係一樣咁嘅心情喎。係，大家勸佢唔好 upset 啊，睇開啲啊。我諗個個都係咁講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呢又唔使估，又唔使講，又唔使猜，個心情係點會好到去邊啊？你話係嘛？尤其是Jackie都好錫嗰個祖明嘅。輪到天王華仔捉住登場啊！佢一出現，無論係乜嘢國籍、乜嘢年齡嘅人士都會俾佢迷到㗎。俄式建築型爆華仔，加埋大哥大嘅導演技巧，聽落都夠晒吸引啦！華仔更加有好多動作場面添。我哋兩個即係因為主要喺裏邊打，仲有咩穿槍啊？頭先啱啱落個車頂。雖然華仔同大哥大已經有6、7年冇合作，但係佢哋之間絕對默契十足。華仔仲話係大哥大令到佢明白乜嘢係動作片。第一次離開真正離開電視咧，去拍咧就係元彪我同埋成龍3個人。嗰陣時真係會好驚。咁但係咧，大哥嗰陣時咧，我哋拍嘅時候咧，佢唔喺度啊，喺現場冇人拍我。咁咧，佢就去咗泰國拍，我記得。係。咁然後咧就等佢翻嚟，然後我每一日睇見成龍同埋元彪喺度打，我好多人想走啊，邊度？佢唔知道我點樣拍華仔係比較會好嘅。係。即係佢哋都唔敢喐啦，即係。係我翻嚟先喐佢咯。華仔同大哥更加為風飛復合送上祝福。我同華仔一樣，我哋都祝福佢哋啦。係啦。即係我覺得。有好多事情都應該發生嘅就會發生，亦都唔係我哋話呢個應該啊或者唔應該啊，咁呢個唔係我哋講。咁但係只係見到佢哋幸福，咁我哋就開心。